越好房 Cici，今日嚟到深圳嘅坪山區呢一度啦。咁我之前有講開嚇，坪山區一共係有成4個板塊，一個咧係嗰個生物醫藥啦，嗰個產業板塊啦。第二個就係燕子湖嘅會客廳板塊，還有行政服務板塊。第四個咧係住宅板塊。今日我就喺住宅板塊嘅呢一度。咁啊，住宅板塊呢一度咧係龍爭虎鬥嘅地方嚟嘅，呢一度充滿住一個煙火味。點解嚇？因為呢一度有幾大樓盤喺度鬥緊，鬥價錢啦，鬥戶型嘅優勢啦，還有小區嘅配套嘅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喺呢一個樓盤咧就叫嘉華沙湖廣場，喺呢一個坪山居住板塊入邊咧最打得、最配套、最齊全嘅一個樓盤，而且價錢亦都唔貴，依家降咗落嚟。只需要202萬就可以買得一個大裝修嘅現樓3房嘅，係啦。咁你見翻到嚇呢一度嘅小區嘅一個環境係非常之靚啦，有水景啦，有園林啦，還有咧佢嗰一個泳池嘅呢一度。咁呢一個成個小區嘅花園咧綠化咧係做得非常之靚仔，有成2.4萬方嘅，係啦。咁啊呢一度咧，你平時喺入邊散下步都冇問題嘅。出門口呢一度咧就係坪山河啦。咁依家政府嗰度打造緊一個坪山嘅一個沿江嘅一個公路啦嚇。咁啊綠道，咁你可以喺呢一度晚黑散下步都可以嘅。OK，咁啊今日呢一個樓盤嘅話，佢距離地鐵口亦都係非常之近喎。錦龍站行過去嘅話，大概係800零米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喺錦龍站直接14號線咧，翻去福田口岸嘅話，大概都係1個鐘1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啦。咁我哋呢一度翻蓮塘會快啲嘅，蓮塘口岸我哋坐 E17嘅公交，大概係50分鐘咁上下就可以翻到啦。或者我哋可以打台車30零蚊，直接翻去蓮塘關口，咁啊會快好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邊嘅話，去醫療嘅話，大概咧要去到3點幾公里嘅一個坪山嘅新人民醫院。咁你個新民醫院嘅話，亦都係坪山區目前醫療設備最齊全嘅一個3甲醫院嘅。距離呢個項目大概打車都係10蚊雞就到啦，好方便。咁呢一邊嘅話，去玩嘅話，平時咧我哋可以去馬戀山去玩啦。或者喺我哋樓下呢一度咧，有一個6點幾萬方嘅一個商業體 shopping mall，就喺我哋樓下嗰度，撳個 lift 直接落去就可以逛街噶啦。咁呢一邊嘅話，商鋪已經係整好噶啦，預計今年年底就可以招商投入去使用。咁啊呢一度將會成為成個坪山區呢一個地標性嘅一個建築啦，同埋一個潮玩嘅集中地嘅，就係喺我哋小區呢一度噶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呢一個樓盤嘅話，依家目前賣嘅面積係有邊啲貨呢？有83方嘅一個3房啦嚇，呢一個只有1個衛生間嘅，還有94方嘅一個3房，有2個衛生間。如果4房嘅話，要去到113方或者係128方呢啲大面積嘅。咁啊，呢一度嘅話係面積越大啦，價錢越貴噶啦。咁啊，價錢咧，呢家個3房嘅話，202萬就可以做到噶啦，比之前高峰嘅時候跌咗唔少噶。因為周邊有幾大項目，好似瑞雲府啦、保利、明月南岸呢啲咁樣嘅項目，同佢喺度競爭，所以咧佢亦都係響同啲同行咧喺度競爭，所以佢價錢亦都降咗落嚟嘅。而且呢一個係一個現樓嚟嘅，係啦，咁你見翻到啦，呢一度咧。整得幾靚仔嘅，啲大堂啊呢啲全部都整好晒噶啦，3梯5戶嘅，咁啊係啲超高層啦嚇。如果係中意超高層嘅話，唔介意嘅話，呢一個項目其實可以考慮下嘅。佢冇一啲低層，基本上都係一啲40樓以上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講咗咁多，我哋依家準備上去樓上同大家逐一講解下啲戶型情況先。介紹嘅第一套單位係83方嘅3房1衛，咁啊開發商咧交標俾你個門，好靚仔嚇，10門門嚟嘅，電子門鎖呢啲全部都係有翻嘅。咁啊左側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噶啦，廚房只可以放一個單門嘅一個雪櫃啦嚇，後期係由我哋公司去贈送翻俾你嘅。咁呢啲嘅話係一個 U 字型嘅一個廚房 ，OK。咁啊呢一度咧係個簡裝嘅一個交標俾你啦嚇。嗰邊咧有啲係唔送嘅。
OK，咁啊呢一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，放咗一個4人台嘅餐廳連埋一齊噶啦，闊度唔算話好闊啦，大概都係3米咁上下一個闊度嘅。好啦，咁啊望出去嘅話，視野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啦。我哋依家可以望翻先，咁啊左邊呢一度咧就係佢個寫字樓啦，係呢一個樓盤嘅寫字樓嘅，係啊，起得好高，以後會作為呢一帶嘅一個地標嚟嘅。咁樓下咧就係佢嘅一個公園啦嚇，花園做得都 OK 下嘅。咁啊遠處咧見翻到呢一度咧係去呢條高速咧係去到鹽田嗰度嘅，同埋羅湖嘅高速嘅。咁啊佢整咗一啲隔音棚啦，所以咧佢個噪音唔會話太犀利啊。遠處咧就係馬戀山噶啦。OK， 我哋依家接住去講翻佢房間嘅一個情況。咁我哋依家入去先。咁呢間屋嘅話只有一個衞生間嘅嚇。咁我哋依家先睇先，第一個衞生間只有呢一度啦，係做到乾濕分離3段式嘅一個設計啦。思考人生啊，同埋淋浴區嘅話係有分開嘅。OK， 咁呢啲咧都唔係膠標嚟㗎嚇。咁啊後期佢好普通嘅裝修俾到你嘅。我哋依家先睇翻呢一間房間先。咁啊呢一個房係主人房嚟嘅。係唔可以望到馬戀山啦，放個1.5米嘅一個床，咁啊衣櫃又放呢一邊嘅。OK， 我哋依家睇翻一個兒童房。兒童房嘅話，咁啊靠飄窗嗰度啦，放咗一個榻榻米嚇，咁啊還有一個書台仔嘅位置，咁啊亦都 OK 下嘅，唔算話十分之細。咁啊書台、衣櫃、床都可以夠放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望翻一個客房先。客房依家目前咧係放咗一個1.4米咁上下一個床嘅一個闊度嘅。咁呢度有個飄窗位置啦。咁佢衣櫃就唯有放呢一度啦。係啦，放呢一度，唔算話好大嘅衣櫃嘅嚇。OK，咁我哋依家咧就總結翻呢一套房嘅情況先。咁呢一度咧係3房1個衞生間，總價嘅話係202萬啦，至到205萬之間嘅。咁啊，呢個係東北向嚇，如果係東南向嘅話，價錢會係貴啲嘅，210萬到215萬。咁我哋講翻一套東北向嘅202萬嘅一個價錢先。首付嘅話係31萬啦，貸款咧就係171萬嘅，月供嘅話就係7255蚊一個月啦。成間屋個物業費咧就係323蚊一個月嘅。咁呢一套咧就係3房，只有1個衞生間。如果係話你想要3房大一啲，有2個廁所嘅話，咁我哋接住去睇個93房嘅。咁我哋介紹嘅第2個戶型嘅話就係94方啦，3房2個廁所。咁啊，從呢個門口入到嚟咧，就係呢一個廚房啦，一個 U 字型嘅廚房，有窗戶。冰箱位嘅話，雪櫃就係只可以放一個單門嘅一個雪櫃啦。OK， 咁啊呢一度做咗一個賭台，後期嘅話，開發商係唔做嘅，你要自己做。隔離咧就係一個餐邊位啦，放住個4人凳啦喺呢一度，咁啊亦都算係比較大嘅。餐客廳連埋一齊啦，比較闊嘅呢一度，去到應該有成3.2米嘅一個闊度啦。咁啊呢一家咧係3點鐘，咁啊太陽照射入嚟，呢一個係西向嘅，係啦。咁啊望翻出邊咧，就係佢一個小區嘅一個花園啦。你見翻個花園做得幾靚仔下嘅，咁啊有啲跑道啦、泳池啦喺呢一度。隔離咧就見到平山河啦，就喺呢一啲。遠處嘅話就係馬戀山啦。OK，咁我哋依家接住去睇翻房間嘅情況先。咁我哋從呢一度入去，咁啊從呢條廊啦，條廊唔算話好闊嘅。好啦，咁啊先睇翻公共衛生間先，分段式嘅呢一個，而且係做到乾濕分離，洗手間係幾大下嘅，可以入去睇翻，有翻窗戶嘅。我覺得佢啲磚個顏色揀得比較唔錯嘅，呢一種淺灰色。OK， 我哋依家睇翻嘅一個房間，呢一個主人房嚟嘅。入到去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啦，係啦，比較特別嘅呢一度。再入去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嘅衞生間啦，亦都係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咁啊，亦都係幾大下嘅啦。見翻到呢一度咧就係主人房啦，放個1.8乘於2米嘅一個床啦，有嘅一個飄窗位。咁啊呢邊咧還有一個凹位嘅，亦都可以做翻一啲薄薄地嘅櫃仔啦，放下嘢嘅。咁啊呢一個主人房嘅戶型設計，我都係第一次見，好少見到呢種。好，我哋接住去睇翻兒童房先。
兒童房嘅話，利用咗飄窗個位置，放咗一個1.3米嘅一個床啦，可以放翻一個書櫃嘅，都係可以嘅喺呢一邊。好啦，我哋依家接住去睇翻呢一個客房。客房佢目前咧就係放咗一個1.5米乘2米嘅床啦，呢一度咧有一個飄台個位置係全贈送面積啦，咁呢邊咧係可以放翻一個衣櫃嘅。咁啊總結翻呢一套房嘅一個情況先，咁啊40樓以上嘅話個價錢會平啲嘅嚇，230萬到260萬之間嘅，即係啲因為呢個係超高層，樓層越高嘅話就會平啲嘅。首付35萬，貸款195萬，月供嘅話就係8275蚊一個月嘅。成間屋物業管理費咧要俾366蚊一個月嘅。我哋睇咗3房，我哋依家接住嚟睇4房。我哋介紹嘅4房113方，咁我哋先喺佢門口望翻出去先。咁呢一度咧唔係一條暗廊啦嚇，咁啊見翻出去咧就係出邊嘅城市面貌，亦都係啲樓嚟嘅。天虹啊嗰邊商場就喺門口呢一度嘅。好啦，咁啊佢公共區域嘅話，全部都係貼晒瓷磚嘅。咁啊開發商嘅話，喺呢一個審美上咧，亦都係唔錯嘅，個顏色嘅色調都搭配得幾靚。咁呢個113方咧，都已經係配咗個子母門俾你噶啦。係啦，子母門到時候你有大件嘅家私嘅話，將呢一度拉開，咁就可以推入嚟啦。我哋依家先望翻鞋櫃嘅位置喺呢一邊啦。嚇，入邊咧佢就 book 咗個長體，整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書房喺呢一邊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書房對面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嚇。咁呢一度後期咧可以放冰箱嘅位置啦。咁呢一邊咧係一個 L 字形嘅一個廚房，後邊有個好大個窗戶，嚟喺度洗菜嘅話都可以望得清楚。呢一度有個賭台，咁啊呢一邊咧個廳咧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廳嘅。咁啊先講翻個餐廳先，餐廳呢度放嘅4人台、餐邊櫃喺呢一度。咁呢一邊嘅飄窗嘅位置咧係全贈送噶啦，採光非常之好嘅。係啦，望樓下咧望到商場，南北對流。咁啊依家望翻嘅呢一邊，咁啊客廳嘅話呢一度咧亦都係比較闊綽嘅。咁啊望翻出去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哇陽台啊，呢度係啦，攝影師姐姐出去影影呢一個陽台係咪好大啊？貫穿到去另一邊嘅一個房間嘅，咁係啦。咁啊我哋依家入去房間嗰度睇下咩情況先。咁我哋通過呢條走廊可以入去睇下先。咁啊，呢度就係佢嘅公共衛生間啦。我以為係個房間添，原來係公共衛生間喺呢一度。咁啊個陽台嘅話就真係大啦，係啦，色調做得都搭配得幾好下嘅呢一個。OK， 我哋依家睇翻個客房先。客房喺呢一邊，依家目前咧係放個1.4米個床嘅，放個1.5米個床其實都夠放嘅，夠大嘅呢一個。我哋依家再望翻另一個兒童房。咁啊兒童房嘅話，望入嚟見到嘅呢一度咧就係佢嘅一個衣櫃啦。呢邊咧就係佢嘅書台啊，牀利用咗一個飄窗嘅位置，咁啊做咗一個1.5米咁上下一個床嘅。咁我哋依家去睇翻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就係入嚟啦，呢一度啦。一入到嚟咧就係嘅一個房間，還有嘅一個廁所係啦。亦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，唔係話十分之大啦嚇。係啦 ，OK， 我哋依家望翻佢先。咁啊呢一度咧有一個飄窗，咁飄窗咧依然係舊規產品啦，所以咧佢個闊度只係60公分嘅啫。但係呢度可以望過去咧，下邊咧就係平山河嘅。OK， 總結翻呢一套房嘅一個情況先。113方嘅4房，售價嘅話就係308萬，首付嘅話47萬啦。貸款261萬，月供嘅話就係11074蚊嘅。成間屋個物業管理費咧就係440蚊啦嚇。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個4房啦，還有一個咧係128方嘅。咁啊128方咧就唔影出嚟啦，有需要嘅話到時候可以揾翻 Cici 咧掃呢一個碼 ，Cici 發翻俾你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先同大家介紹咗3個單位，3房同4房嘅。如果有合適嘅話，可以聯繫翻上邊嘅二維碼揾 Cici 現場帶你過嚟呢度睇樓。
咁我哋公司咧係有免費接送嘅一個服務啦嚇，還有成交之後咧，我哋會送3年嘅物業管理費啦，或者係家電大禮包。如果你都唔啱嘅話，我哋亦都可以送翻一個現金大紅包俾到我哋嘅粉絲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期就介紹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